咁其實呢個角落頭咧，就啱啱同豐洲咧係打對角嘅。豐洲係近門口啲嘅，攞嘢方便啦。呢度就行到最入嘅一個角落頭，隔離就消防梯。咁所以喺地理位置上咧，呢度一定係輸蝕嘅。嗱，上次豐洲咧講明先，如果你有睇嗰條片咧，佢係話有一個免費嘅 upgrade 咗俾我。咁呢一度咧就冇講過啦。咁就係幾多件啊？68件就84蚊啊，連埋稅就90蚊。嗱，就係咁樣嘅。上車試啦。首先咧，呢個裂咧係好離譜咁實啊。咁請服務員你哋咧知道咧，呢種咁嘅死裂咧係搞死個客㗎，搞死個客，打得好實。嗱，我再示範一次啊嚇！如果你係新入行，未做過呢行去做打裂嘅話咧，我想辦法解咗個裂先啊。佢打得好死啊！呢樣嘢咧，令到啲客咧未嘗你嗰個產品嘅時候，就已經係鬧爆啊，鬧到阿媽都唔認得嚇！千祈唔好咁做。好啦，第一個裂解開咗啦嚇，我係教你哋點做咧。一個裂，照你平時咁樣打個裂啦 ，OK。一個裂，咁呢個係好簡單嘅裂，然之後將嗰個圈喺度裏邊捲，揼揼轉咁捲，揼揼轉咁捲，到最後咧就會出現咗咧有一個手環，一個手環。而個客要解嘅時候，呢個裂又係一樣係咁實。要客解嘅時候咧，個客只要倒圈呢個手環，頭一個手環，個裂就解開啦。所以如果呢啲細節你唔去留意嘅時候咧，其實本來可能你個品牌啲嘢係得㗎，但係個客攞上手咧已經係鬧緊阿媽㗎啦。OK， 自己留意啦嚇。有時即係餐館係唔留意，以為綁死個裂，綁死個裂穩陣啊嘛。其實綁死個裂都有好多方法，係亦都要方便個客去解出嚟嘅。嗱，呢一盒咧就係頭先90蚊嘅刺身啊。間餐館我都唔記得叫咩名，冇乜點睇。OK， 嗱，佢嗰度寫住係60幾件啦，嗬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OK， 嗱，其實我而家咁樣就咁目測咧，我都已經有個答案喺度啦。我係以事論事嘅啫嚇。我又唔識佢嘅生意好與唔好又唔關我事。首先我哋試最簡單嘅三文魚啦。咁呢度呢嚿三文魚咧，嗱，佢有挑咗啲花喺度啦。咁對於三文魚挑呢個花咧係冇意思嘅。第二咧，呢個三文魚咧就太薄。如果言論個 size 嚟講咧，佢就係一個唔係好靚嘅位啦，就長條形。如果以喺豐洲嗰度咧就差唔多 double 咁厚，為之一件。可能如果你擺落稱嗰度稱咧，差唔多係呢件嘅2倍重量。咁呢個已經係切細咗先嚇。OK， 咁佢因為但佢又平少少啊，記住呢個係90蚊出門口，豐洲嗰個係100蚊出門口。咁而家我打開佢咧，我感受唔到 wow factor， 感受唔到啊！我呢嚿嘅部分咧，三文魚嘅油脂咧唔係好灼。好啦，又試其他啦嚇。嗱，呢度有一件，個形狀實在已經係參差不齊啦嚇，而且亦都係細件，真係細件，就食啦。唔好問我咩魚，我唔係好知。佢本身個魚都係乾一啲，個油分唔係好重，係比較乾。去到呢一個蝦，
我諗呢隻咧係前面咧有大個頭嗰支咧，搣咗個頭，剩低個肉咧就會出現咁樣咯。嗱，呢個蝦咧，照計應該係生㗎係嘛？咁又係紅紅地色嘅喎，係咪好奇怪啊？咁嗰啲朋友話會唔會醃製咧？上次嗰個越南泰式蝦嘅時候醃製變咗紅色咧，我唔知。我唔係做食物研究，我即係話你形容佢係壽司蝦，咁我覺得應該係生嘅。唔係喎，佢真係有少少熟喎。而家真係有少少熟。其實今次呢個目的咧，我係諗住我自己食魚生，跟住就即係其他魚生，就將所有三文魚俾晒阿媽。記唔記得我上次嗰度咧係有2排好大排嘅三文魚，我俾咗半排阿媽咋，佢已經食唔晒。但係呢一度咧就變咗呢一忽嘅三文魚就俾晒阿媽，佢度應該唔夠食。好啦，油甘魚啊呢啲。呢個係最靚、最肥美、最感覺有油脂嘅味道嘅白吞拿。嗱，而家我夾每一嚿咧，我都覺得似係喺任食放題嘅時候咧，嗰啲師傅切嗰個手勢。咁而喺豐洲切嗰個手勢咧，係覺得係有 wow factor，覺得哇咁大件嘅，哇一口擺唔晒喎咁樣。但係呢個就冇咯，呢個你好明顯你就係好似喺任食放題出邊嗰度攞一份翻嚟咁咯。呢個面頭燒過少少，跟住呢度有帶子，我覺得都唔點啊。帶子係鮮甜嘅嚇，咁就佢切個 size 呢個就比較都係得1開2一半啦，正常嘅，好多師傅都係咁嘅啦，1開2。一隻中間辣開變成2件啊！呢個係正常。紅吞拿咧就唔好食嘅，因為又冇味，又唔滑，又唔油嘅。不過純粹係叫做吞拿咁解嘅啫。正常。發生咗啲咩事啊？呢個係北寄貝。佢即係個形狀同你屈曲就整咗咁嘅樣啦。呢係嗰啲魷魚啊。OK， 好啦，食到呢度咧。我反而有一個疑問，如果你嗰個係90蚊啦嘅消費啦，而家出去食一個任食壽司放題、魚生放題咧，要有齊帶子、白魚、三文魚、紅吞拿，即係基本上有齊晒，就係冇蝦，同埋冇呢啲係咪咩油甘魚咁啊？係冇呢2件嘅啫，應該就冇呢2件嘅啫。咁而家出面嘅放題都係。日本放題咪頂到50蚊，咁我係絕對食到而家你見到呢盒嘢咁多嘢嘅喎。咁買壽司外賣，即係魚生外賣嗰個重點仲去咗邊度咧？咁變咗性價比就唔高喎。嗱呢一個咧，打開個盒我已經覺得係冇 wow factor 噶啦。大家自己衡量啦嚇。總之我哋呢一個魚生拼盤咧就唔係好 wow 到。